各位观众大家好啊！咁我今日咧又同 Jesse 咧去倾下老美嘅古怪法例，究竟有咩法例咁古怪呢？因为我哋上次倾咗一次，感觉咧效果咧就好好。咁今次咧我哋都开下眼界，究竟老美有咩奇怪嘅法例呢？又系会令到大家咧即系吓到眼都突埋嘅。好啦，嗱，而家咧就请 Jesse 同大家倾下偈啦。喂 ，Jesse 你好啊！喂，你好 ，David Sir。系，各位听众，大家好啊，又翻嚟啦，系啊，又翻嚟，大家系继续，系咁啊。上次同大家介绍过几条美国奇形怪状嘅法例之后咧，好似嗰个反应系 OK 嘅，咁啊，即系无论系大家喺直播嘅时候嘅嗰个反应啦，咁我都氹到大家笑啦，我都开心啦，啊，咁同诶，甚至系诶，我见到有啲网友嘅 comment 咧，都系非常之有才。創造性嘅，同埋嗰個 view 數又有翻咁上下啦。咁我咧就覺得，誒，可能大家係中意呢個 topic 嘅喎。咁我就同阿 David Sir 建議話，不如我哋講多一期啦。咁樣，咁可能阿 David Sir 頭先都有少少愕然嚇，又講話美國有咁多奇怪嘅法例嘅咩？係啊，冇錯。其實講唔曬，美國係一個咩地方嘅真係？佢本身就係一個好奇怪嘅國家，咁所以佢奇怪國家有好多呢啲奇怪嘅法律係一啲都唔出奇嘅，係嘛？咁咧，我今日就又揀咗幾條啦嚇，小弟又揀咗幾條上嚟同大家輕鬆啲啊，傾下偈咁笑下啊，咁咧就嚟噶咯噃。好啊，嚟啦！我睇下有咩回應，我未聽過㗎嚇。跟大家讲，好，有咩咁特别咧？我想讲咧，有啲州份嘅中文我唔知系咩嚟嘅，咁所以我就小弟就喺度讲英文啦，讲个州份嘅话，咁、所以大家咧就唔好以为我喺度啊，系咪晒英文啊？咁唔系嘅，我系真系唔知道呢啲州份嘅中文系咩。好啦，咁咧就第一个州咧就系 Arkansas， 喺 Arkansas 嗰度咧，你喺夜晚九点钟过后。你不可以在一間 sandwich shop 那裡，即是賣 sandwich 那些地方，即是好像 Subway 這些，甚至是 Burger King 呢，這些都可以叫 sandwich shop 的。你不可以在這些店鋪附近去響喇叭，即是你駕駛車的話，你不可以響喇叭。如果不是呢，有機會入獄三個月。不是吧？是喂，分分鐘在幾條街過外都有一個 sandwich shop 的了，是吧？系啊，系啊，三文治铺头好容易，好容易见嘅啫，系咪先？玩嘢系咪啊？我咧就，我睇到呢条法例嘅时候咧，我一开始嘅感受就系冇嘅，可能过九点之后咧，佢惊扰民啊。咁你知美国啲人系冇夜生活噶啦，大多数都，咁可能就大部分人都九点零钟、十点就瞓噶啦啊。咁所以就一开始我可以理解嘅。咁但系谂谂下，唔系，佢净系限制于喺嗰啲卖三文治嘅铺头附近啫。其他铺头点解咯？即系系咯，系啦，即系换句说话嚟讲，即系我如果经过一间，譬如话超级市场咁啦，我可以响啊，我未必得，超级市场都有三文治卖。系咯，点解啦？用第二个 example 先，即系我路过一间 gym 咁啦，啊一间健身室咁样，我可以响喇叭。但系如果我揸过少少咧。見到一間賣三文治嘅咧，我又唔可以響咯。我覺得呢樣嘢好奇怪，點解咧？即係三文治嗰啲 shop 有咩咁特別咧嚇？係咯。咁我又去 check， 你有冇 check 過？check 下啦，即係睇下，係睇個來龍去脈咧，就係話好似嗱，我唔知嗰個 post 呢段文嗰人有冇老作噶嚇，但係佢呢度係咁寫嘅。佢話咧喺1956年嘅時候啊。有一位長者在那間鋪頭入邊食三文治，咁食下食下咧，突然之間聽到車外有喇叭響，咁然之後咧就嚇到窒一窒，跟住就啃住，咁啊啃下啃下咧就走咗啦。啊，咁自從嗰次之後咧，就嗱呢個係一件好可悲嘅事啊，係好可悲嘅事，因為佢嗰、那個啱嘅，因為佢離世，但係佢離世嗰個方式都有啲奇特啊。好老實講，咁自從有呢件事之後咧，就當地的政府就勒令你不可以在這些三文治的店鋪響喇叭了，特別是晚上過了九點之後。是。我不知道這個說法make不make sense，但如果你跟我這樣說的話，喂，你不如，即是你的意思是說，在三文治店鋪吃包的話，就容易受到這個喇叭的驚嚇而啃死，在那些炸雞店啊，或者中餐館啊，法餐館啊，就不怕啊，壽司店啊，不怕啊。是咯。是吧？是咯。喂，冇可能喎、啊！喂，大佬，中餐啊、西餐啊、法國餐廳啊，其實都會有咁樣嘅情況發生嘅喎、啊，
係咪啊？你下下你就唔掂。喂，咁好大劑啫，但係佢有時段性，夜晚九點鐘之後其實應該係食完飯噶咯，已經仲去食三文治嚇？咁我真係唔知嗱，佢我成日都講呢句説話嘅，喺美國呢邊嘅法律制定者，我唔知佢哋嘅腦嗰個結構係點樣，可能同我哋正常人類唔係咁一樣嚇，唔好意思啊，即係正常人類 ，OK 好，冇錯，係繼續。但係佢哋有時諗啲法律出嚟咧，就真係或者啲法例啊，諗啲法例出嚟咧，我哋真係覺得啊，唔係咁 make sense， 係幾搞笑嘅。咁咧就呢度第一條啦嚇，咁第二條咯，係啊。在那個州呢叫做 Delaware、啊、我又不知道哪裡，我不知道我發音準不準確啦，是 D-E-L-A-W-A-R-E 的，那是 Delaware 啦，那說如果你在個教堂裡面呢咬耳仔講悄悄話的話呢又是犯法的、哦、嗯，為什麼呢？那這件事說不尊重，說不尊重教會、啊、不尊重教會、哦、是即是他佢嘅意思係嗱，因為我去過加州啲教堂嘅，咁喺入邊咧，即係其實即係譬如話一個神父喺上邊叫做講古仔嘅時候啦，咁、嗯、你下邊啲人咧，其實基本上都係要求你肅靜嘅，咁以示尊重啊嘛。啊，咁、啊、但係唔至於犯法係咪啊？係啦係啦，咁但係咧，你如果真係有急事嘅，即係譬如喂，我想去廁所啊，咁咬下耳仔都得啩，係嘛？特拉瓦州系啊，嗰、那个叫特拉瓦州，系啊，特拉瓦州系啦，啱啱揾到喺特拉瓦嗰度咧，系啊，喺特拉瓦嗰度系直头系犯法，咁同埋咧系会被罚款嘅。喺佢嗰度有一个案例啊，喺2012年嘅时候咧，咁有一位阿姨啦吓，咁啊见到前面有一对 couple 喺嗰度咧就咬耳仔，系，咁佢就即刻报警，系。咁咧就當場開張牛肉乾啊，就$700，係啦。O、okay, K， 教堂咬啊耳仔。喂，我費時騷擾到人係嘛？跟住同你講，話講兩句，咁對唔住，揾差佬過嚟罰你啊，係嘛？唔係差佬，係警察。係啦，對唔住啊，完全冇不敬嘅意思。係啦，揾警察過嚟鬥你，跟住嘅時候咧罰款$700，有冇搞錯啊？嚇、啊，玩乜啊？嗱，我突然間諗起條法例嘅，就係、是、我哋咪傾過$950，嗯、即係下面係輕罪嚟嘅，係咪？係。咁其實老美應該點樣咧？立翻條法例咧，就係$950。如果搶咗$950嘅錢之後咧，你罰翻$950，係咪咁啊好啲咧？咁咪唔會有搶劫咯，係咪？呢個方法幾好㗎？冇用㗎，佢啲差人係唔會理嘅，我同你講。嚇、啊，咁都得啊？係。啊、即係講個題外話啦，咁即係我有啲朋友咧，即係唔係話近排係早排嘅時候咧，都俾人哋打過劫嘅。咁咧就佢報警之後咧，嗰、那個差人基本上係 OK， 我幫你去睇一睇。咁基本上係同佢即係當場係錄咗口供啦，就唔係話好似睇戲咁樣帶翻差館錄啦，就係、是、當場啊錄咗口供。咁然之後咧就話 OK， 我去揾佢。咁結果咧就揾咗，即係就冇咗下文咯，基本上。即系佢呢边嘅差人咧，即系好，我唔系话全部啊，但系呢边好多差人做嘢咧系好鬼 hea 嘅。佢喺你面前咧就做啲表面功夫，系嘛？即系话你出咗事啊，咁我都要 handle 嘅，咁咪做下样咯，问下你嘅问题啊，抄低你讲啲嘢啊，咁然之后我咪会扮到好努力咁样去揸车去帮你去揾嗰条友咯。但系你点揾啫？系咪先？你好难噶，你特别系夜晚。你夜晚嗰啲時段出街，你真係俾人哋老笠嘅話咧，即係嗰個罪犯啊，或者嫌疑人啦、啊、嚇，佢就係搶咗你嘅，佢咧就快速，即係特別如果佢冇揸車嘅話，你更加難揾啦、啊。因為佢揸車嘅話，你起碼可以抄低佢車牌啊嘛，啱唔啱先？咁、嗯、但係如果佢冇揸車嘅，即係你又行路，佢又行路啊，即係或者你揸車啦，你可能諗住去超市嗰度買啲嘢，咁你一落車就俾人哋喺背後咁樣攞把刀仔嗰度拮住你話喂。兄弟，我求财嘅啫，咁你俾咗$900佢，然之后佢就消失于人海之中，咁你点揾啫？揾唔你美国呢度又你呢度又咁少天眼系嘛？你莫讲话平时嘅嗰啲，即系喺嗰啲住宅区嗰度冇天眼啦、啊。你依家嗰啲红绿灯上边啊，你本嚟呢边系有红绿灯上面系有天眼嘅，即系你冲红灯嘅时候佢会有个证据噶嘛，
啱啱先？咁冇或者错。你发生车祸嘅时候，佢呢边系有个佢喺度 camera，佢系射住你话哦，你当时真系违例违规咁样，即系去到法庭都唔惊有交嗌噶嘛。咁但系咧，好似我记得系四五年前啊，就开始喺加州大范围内拆晒呢啲红绿灯上边嘅嗰啲天眼，就系、是、为咗保护私人权。我成日都问美国佬呢句说话，我亦都问我啲朋友呢句说话，我话。你在当街当巷有什么私隐权呢、即是除非你说当街当巷这样跟你女友为爱鼓掌之后啊，大家记不记得为爱鼓掌是什么？知道的知道的，是是啊，我们之前谈过啦，是吧？但你又不会这样做啊，是不是？那有什么私隐权可以被人家侵犯呢？那你又不会当街当巷这样太金啊，或者大小二便咁咯，你唔會做啲咁嘅嘢噶嘛。嗯，你除非話你係嗰啲什麼，即係真係精神失常嗰啲人啫。但係一般嚟講都唔會咁。所以你有咩私隱咧？我想問。冇錯，又唔可以做一啲不可描述嘅事。我記得睇 YouTube 裏面有咁講過，不可描述。OK， 係啦，所以就係不可描述。啱唔啱？呢個係幾好嘅呢個。係啦，係啦。所以嘅時候咧，美國法例係好特別咯。嗱，呢一樣嘢咧，就係、是、你喺。那個教會裡面是不可以講悄悄話的，不可以咬耳仔，如果不是呢就會被罰款的。曾經有人因為這樣而罰款七嚿水美金，是嗎？美金喎、哦、是啊，美金喎、哦、是啊，七百五即是五千幾蚊喎、啊、大佬，是啊，沒錯啊，很誇張喎、啊、這個這樣的情況。那其實的時候有乜理由先？咁你又揾唔揾到係咩時候開始立呢條法例呢？阿 Jesse， 我啱先見，好似係九十年代初啊。哎，係啊，咁特別，我睇下先。特拉華州究竟係咩人呢？究竟係咩人話事嘅咧？共和黨啊！人咯、啊，仲有咩人啦、啊？係啊，又係共和黨，係咪啊？共和黨，絕對係啦、啊。哦 ，OK。咦，好似系喎，系喎，紅州，哎，共和黨州，系咪咧？望下先。即系大家都知，共和黨州咧，對於所謂嘅教義嗰樣嘢係好著緊噶嘛。嗯。咁所以即係之前咪拗得最勁嘅一個話題，咪就係、是、如果你係單親女性嘅話，即係任何女性啦。都有叫做選擇放棄懷孕的呢個機會啊嘛，係或者呢、這個自主選擇權啦嚇，咁但係你喺嗰啲州份咧係唔得嘅喎，即係可能有啲啊，我揾到啦，嗱，特拉華州咧喺1984年到嘅時候咧，1980年到1988年嘅時候咧，佢都係投共和黨嘅。咁但系咧，到咗1992年嗰阵时咧，佢就开始转投民主党啦。系啦，你如果话90年代，即系1980几年嗰阵时立咧，系有可能嘅。啊，呢个系有可能嘅。非常好。继续，系。我系喎 early 80s 喎，我讲错咗，唔好意思啊。系啊，唔紧要，我揾下资料噶嘛，我哋唔紧要，我做守门员。好，去帮你手，揾下啲资料先。系啦，等我嚟。OK。手尾门呢坛嘢系掂嘅 ，OK， 继续。所以前期系红州，后期系南州 ，OK。近呢几十年里面咧，都系南州嚟嘅 ，OK。好，继续。好嗱，咁咧喺佛罗里达州咧，啊呢、這个我识中文点讲啊？佛罗里达州咧，你唔可以喺公众地方戴面具或者系运动衫嗰啲，即系嗰啲连衣帽咧，啊，即系嗰啲 hoodie 啊，我哋嗌 hoodie 啦，系。都不可以戴的，即是不可以戴住任何东西去遮住你块面啊，或者个头啊咁咯。所以我在度啊，咁呢样嘢 make sense 啊。你疫情开始之前，点解咁多人拒绝？即系喺嗰边喺佛罗里达嗰度，点解咁多人拒绝戴口罩呢？会不会是因为呢样嘢咧？但应该不会啊，特殊情况啊嘛，系嘛？但是有个问题、哦，呢、這个情况咧，我觉得离谱啲。你跑下步。即係突然間遇到好凍嘅天氣，咁你唔通你戴頂帽咁樣，或者係落雨嘅時候你戴頂帽以防俾雨揼都唔得。同埋如果
如果假設啦，我哋戴啲 cap 帽得唔得咧 ？cap 帽都係會遮住你個頭喎，係嘛 ？cap 帽可以戴，因為佢唔會遮住你塊面。咁如因為你嗰啲連衣帽，你一粒落嚟係會遮住你兩邊側面噶嘛？咁如果天氣好凍嗰陣時，咁我戴住啲冚住耳仔嘅帽咧？系喎，呢样嘢佢冇讲喎。系咯，咁点算咧？咁唔掂噶喎。咁呢个州咧，就喺近两届咧，即系特尼普嗰阵时咧，就投票俾特尼普嘅。之前系奥巴马、布殊、克林顿、布殊、列根。其实你可以话系一个即系属于比较属于中立嘅州啦，吓系啦，摇摆州啦，冇错，摇摆州啦，系啦，冇错。咁所以嘅时候呢啲都几古怪喎。喂，大佬。你咁樣樣即係冚住隻耳仔嗰啲帽，唔知戴唔戴得？如果戴得嘅時候，點解你咁樣樣唔得咧？同埋遮住塊面，咁如果係嗰、個叫咩節啊？萬聖節係咯，點算咧？點算咧？咁啊，即係唔可以玩？我啱先都睇佢呢度就有一個解釋嘅，佢話如果係特定嘅節日咧，面具啊呢啲 hoodie 啊呢啲係可以 allow 嘅，係允許嘅。嗯，但係正常情況之下，即係好似依家十一月份冇咩節日啦，咁感恩節你又唔會戴面具啦。嗯，即係喺呢啲節係即係喺平時嘅日子入邊咧，你係唔可以喺公眾場合戴呢啲咁嘅嘢。嗯，咁當然如果你都可以拗嘅，咁你話喂我可能跑下跑下步咁，我嗰個 hoodie 咁樣。掟咗过嚟前边啫嘛，系嘛？我又唔系有心戴嘅，咁但系其实佢罚得都好轻嘅啫，罚款$100嘅啫。哦，但系都，但系我都唔甘心啦。如果我俾你罚，喂我笠下顶帽，我俾你罚$100，你傻啊你？冇错，系嘛？冇错，呢一个系即系几离谱下嘅。同埋嘅时候，即系讲真啦，你喺街度无啦啦戴个面具出去咧，其实都会吓亲人嘅。如果特定节日咧，我觉得呢个合理嘅。不过连帽都咁样样做埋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又係咩年份立嘅咧嚇？呢條條例，我又唔記得 check 添。唔緊要，呢啲其實我記得呢啲都係八九十年代立嘅啦，呢啲法例。嗯，人權至上啊嘛，所謂嘅係咪？好，掂。係咯。好，下一條咧，下一條咩條咧？下一條咧，下一條咧，你又會覺得好奇怪嘅喎，因為呢一條咧對啲知整嘅人嚟講咧，可能你嚟到美國呢個州咧。你会好吃亏嘅，唔俾化妆出街。乔治亚州，乔治亚州系咩话咩话？唔好意思，唔俾化妆出街。我估下，哦咁又唔系 ，OK， 即系好爱干净嗰啲人啦。啊，嗱喺乔治亚州咧，你系不被允许喺食炸鸡，系特定炸鸡下呢度食。原文写明 fried chicken， 喺食炸鸡嘅时候唔俾你用刀叉食，一定要用手。我问你死未？我以为去咗 Kentucky 啊，唔好意思啊，乔治亚州啊，炸鸡咧都会谂起 Kentucky 嘅，系又好奇怪喎、啊。OK， 有个案例啊，喺呢个佢呢度写住啊，啊，虽然咧就好似话呢个系其中一个极少嘅案例，但系都有发生啊嘛。系有一个游客咧。就曾經因為在2009年啊，即係都唔係話非常之耐之前啦。喺2009年嘅時候咧，就因為喺嗰個州份食炸雞嘅時候用到刀同叉，而俾人哋舉報，跟住差人啊嚟到啊，咁然之後咧就話佢，你犯咗法，咁我哋要帶你翻去調查。咁最終個官點判咧冇講嘅，但係佢的確當時咧俾差人帶走咗。咁佢個辯解咧就當然係話，喂，大佬。我係即係佢可能嗰個遊客都係美國人啦。嗯，咁佢喺我哋嗰個地方咧，你食咩都用咩工具食任何嘢都 OK 嘅喎。咁點解喺你呢度咁奇怪，特定食炸雞唔俾用呢啲餐具嘅？咁佢辯解啦嚇。咁我估當時可能嗰個法官都會覺得係、你遊客你不知者不罪啦，咁啊放佢走嘅、嗯、都有可能嘅、嗯。喂，咁但係我都唔開心啦，即係你真係貪老禮咩？嚟旅遊一次咁樣，因為食炸雞俾你帶翻去，傻咁樣，我斯文啲啫。佢又冇講原因喎。我斯文啲啫。佢又冇講原因喎。係咁奇怪。呢條法例咧，佢呢度有寫啊，1961年啊，呢條法例啊開始喺佢哋嗰個全州通行啦。啊，咁然之後咧，
就是说因为当时呢有些人在炸鸡铺那里吃东西就用刀叉，跟着呢就用刀叉呢就即可能有嗌霎啦，就开始在那里打交啊，咁啊，跟住又用呢啲刀叉，即系呢啲本嚟系餐具嘅刀叉咧，就去去进行呢个伤害性攻击啦，咁样讲。咁但系你系咪觉得即系呢班美国嘅或者乔治亚州嘅呢班法律制定者啦，你系咪觉得啲人食炸鸡系特别燥嘅，系食炸鸡先至会拎起刀叉打交嘅啫？食牛扒唔会嘅，唔会嘅，系啊，锯扒唔会嘅，锯扒唔会嘅，系系嘛，系即系你系咪喺度食炸？点解点解人哋可以坐喺嗰度锯扒，我就喺度挨炸鸡？我条命唔信啊！有可能喎、啊，有可能喎、啊。喂，好，即系，我觉得好戆居呢啲嘢。系喂，咁样。真的喎，咁喂你，即系呢度有啲朋友啦，可能你第日过到嚟乔治亚州呢边旅游嘅时候，你入间肯德基啊，你话哇正啊呢啲鸡系嘛，咁正宗肯德基，美国嘅，咁一用手拿起嘅时候，大镬，触犯法例，唔系，系用刀叉，哦，用刀叉系啦，系啊，用刀叉触犯法例，系用手攞起系冇事嘅。特別是啲女士啦，即係我哋啲女士朋友都比較貪靚啦，可能啱啱去整完指甲啊咁樣話，哎呀，我都係唔想隻手油淋淋啊咁，哎，俾對刀叉我啊咁，犯法，被判罰幾多啊？我想請問，係佢都冇講喎，但係係有可能坐監咯、啊，呢度寫住有可能坐監添啊，哇，好嚴重喎、啊，真係、即係你意圖犯罪係咪啊？你攞住刀叉去切，明明可以用手拿嘅。你竟然攞刀叉去切鸡，喂，唔掂喎，仲系炸鸡添、啊。如果你咁样，你咁样讲嘅话，你乔治亚州你做嗰啲叫做餐具制作商嗰啲，你都冇叫自己做餐具制作商啦、啊。你喺嗰度你嗌自己做军火商都好啦、啊。喂，真系，因为喺我觉得系。是你在班法律工作者的眼中你都不是整餐具的，你整武器的。是啊，完全是。是吧？这个很离谱。架餐的嘛。这个很离谱。各位观众同意的加一，麻烦。你会不会是你会不会当地的那些帮派就是那些蛊惑仔呢，喂，今晚劈友啊，有没有架餐啊，打开整。打开整台刀叉。嗱，这就是啦。我们在乔治亚州这就是武器来的啦。但是记住，只是吃炸鸡的时候才不可以这样拿的，其他时候就不是武器来的。吃西餐锯扒不会的，没问题的，你随便得的了。哇，这样很奇怪，哇，拿命。那也都令到我又再想起那套戏了。就是。哪套啊？不是那套咯，那套叫《六宝女友》咯。又是这样了。哦。是不是？是。吃炸鸡今天有一幕说用手吃才正的嘛。咁、那個男主角、那個黑人男主角咧，就攔把手咁樣樣咧，就攞住只雞嚟食嘅。係係啦，嗰、那個人哋鋼琴家啊嘛。係冇錯，咁後來當然知道佢係即係對同性有癖好嘅人啦，係咪？係嘛？即係呢個唔係歧視啊，呢、這個只不過講翻嘅啫。咁啊展現出嚟嘅。咁但係呢啲咧就好複雜。描述翻當時嘅情況。係啦，描述翻當時嘅情況係咁樣樣。咁所以嘅時候，我覺得即係呢樣嘢都幾荒謬咯嚇。即係原來美國有咁多荒謬嘅法例嘅，即係。我哋國家就冇呢啲法例嘅，啊，咁呢個就唔知道佢當初立法嘅原意喺邊度啦。咁每個佢係州法律嚟噶嘛，呢啲全部都係，啱嘛？係啊，係咯，係啊，係啊，所以好奇怪，太特別啦。好多謝曬 Jesse， 喂，仲有冇？梗係有啦，係大把上得嚟呢度傾偈嘅，唔會上得嚟呢度傾偈嘅咧，唔會帶三條奇怪法律咁少嘅，係。起码六条啦。嗱，咁下一条咧，系下一条咧，就对一啲黄丝朋友啦，就真系伤害性好大嘅。系，因为你知黄丝朋友佢真系都唔知话佢有质素好定系冇礼貌好，咁中意问候人哋老母系嘛？系，咁咧就喺马里兰州咧，你喺公众地方系唔可以讲粗口嘅，如果唔系咧会被罚款。系啦。即係譬如你喺馬里蘭州啊，你可能喺即係譬如你 shopping 緊啦，喺間
喺间摩入边，咁你倾紧电话，咁突然之间你听到啲好荒谬嘅事，跟住咯，哎呀，我少你啊，咁样，哎，唔得，哎，罚款，哎，系，哎，年终咪好多人罚款系咪啊？我谂都系噶啦，哇！我喺度谂咧，你马里兰州嗰啲人系一系啊特别斯文，一系啊特别压抑，系咪先？系，我觉得系咯。即系你真系，你真系。你真的爆不到粗的嘛，你那下。嗯。是吧？没错啊。你真的。喂，那你又说的美国有言论自由嘛，那言论自由应该包括粗口的。对啊。那为什么不可以说粗口呢？为什么呢？他这里呢就说会对小朋友或者未成年人带来不好的影响。咁咧會同埋會影響佢哋嘅嗰個城市或者佢哋成個州份嘅形象。哦，即係原來係咁嘅，即係你哋馬里蘭州啲人咧就特別高質素嘅，你哋唔識講粗口嘅。嗯，係嘛？嗯，咁當然啦。咁其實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啲法例咧，佢係好奇怪嚇，亦都好荒謬。只不過咧，就係咪真係咁多人因為呢啲法例去被拘捕咧？即系我个人觉得有嗰句讲嗰句，我觉得好少嘅啊，应该唔会有太多人因为，即系可能佢哋真系触发咗呢啲法例，但系咧会唔会真系有人去理咧？咁又系一回事。不过咧，我就系想同大家提一提啊，美国系一个好神奇嘅地方，佢不停咁样为自己去宣传佢嘅嗰个自由价值，但系咧又不停咁样去制定呢啲咁奇形怪状嘅法律去限制你日常生活嘅嗰啲嘅叫做举动啊、行为啊咁样。咁所以佢系咪真系我哋想象中咁自由咧？啊，咁呢个又系值得我哋深思嘅。佢嗰种系咪叫自由咧？因为其实我就觉得美国系有自由嘅。咁但系当时嘅环境咧，即系唔知佢法律系早定迟啦。其实嘅时候喺当时环境里面咧，美国都系倾向保守嘅。同埋嘅时候你唔可以讲粗口。咁我觉得赞成嘅，因为最近都俾人用粗口讲得多啦，同埋听翻。即係無論係即係乜嘢陣型都好啦，總之我覺得喺公開場合裡面咧，即係大氣電波啦嚇，或者自媒體做節目嗰陣時講粗口咧，我就比較難接受嘅。但係有時候咧，偶然忍唔住咧講少少，我覺得可以嘅。但係你話喺度狂鬧咧，就唔係咁好啦。咁我自己當然唔講啦。咁啊，好多謝 Jesse 嘅尊重啦。咁同埋嘅時候咧，有一個問題啦，就係你唔講粗口，你喺街度講粗口啫喎。即系突然间俾人哋撞咗嘢，嗰句 F 字头都唔得，系咪噶？未必得噶，我只能够话未必得咯。其实你睇有冇人报警嘅啫，吓、啊嗯。即系如果当然你就算报到警，咁你啲差人嚟到现场，咁样你冇证据，喂，佢话我讲个 F 字头啫嘛，但我冇、啊。咁或者如果你录低咗，我特登系嘛，我讲歪啲音，好似之前我阿妹个外教咁讲北娇咁都得噶。咁我北你冇北嘢，大家系。O、okay, K， 大家记唔记得？记得，记得。我特北啫嘛，系嘛？系，冇错。咁唔得噶，系咪先？系啊，咁呢个又系咯。喂，咁同埋啱先 ，Davidson 你讲到大气电波嗰件事咧，我知道你讲边件事嘅。系，冇错。呢单嘢系咪？我真系我就赠你一句说话嘅啫，即系唔好话赠你啦，即系呢句说话咧，就我谂对任何人都适用嘅，就系咧红丝啊。是不屑狗吠的 ，OK？ 红丝不屑狗吠，冇错。其实我哋真的不是想，唔系冇想同啲狗嗌交嘅，真系。但系我都唔嗌交嘅，我是好言相劝，同佢讲：你唔好搞我啦，我啲僆仔嚟嘅啫，你搞我做乜啦？系咪？好，继续。即系就算啊，就算系真系教都好，我觉得两个人都要有翻咁对咁上一对等嘅 level 先嗌到啦。你系见到狮子同狮子嗌交对，即系喺度对嗌嘅啫嘛，系嘛？系冇错。咁你几时会见到啲狮子会理啲狗嘅？咁所以我哋做翻一只红狮，啱唔啱先？嗯，就有啲人咧，或者有啲生物咧，就任得佢喺嗰度吠啦，冇所谓嘅。嗯嗯，其实如果牵涉到，即系我自己做嗰个节目，我就系话。其实你话我冇问题噶，但系你唔好话我啲兄弟，话我个机构，话我哋去做嘢，其实系为咗趁热闹，为咗去搞事。其实我哋真系唔系搞事咯，即系一路以嚟我哋都觉得冲绳咧系做得好啱嘅。而家咧连政研会啊得嗰阵时咧都系反击，
唉，原因就系人哋要流量，咁你要中意闹，咁我冇可能任你闹噶嘛，系咪先？你闹完又多人睇，系咪？咁我哋都要作出啲回应，话俾你听，平和啲，系啦，件事咧唔系咁样嘅，澄清下，系咪？即系我哋系真系不屑咧，同一啲其他生物去倾偈嘅，系咪？即系呢啲系嘥气啦。其实咧，即系我呢个第三者啊，即系我呢个作为一个普通嘅观众咁去睇呢件事咧，即系就系个画面系好强烈、好清晰嘅，就系、是、有一只狗过嚟对住只狮子，吠咗喵咁啊，吠咗一下，咁然之后咧，只狮子就系啤下佢啫，咁然之后我系受害者啊，跟住喺度扮可怜啦，系，即系俾我感官系咁嘅，你知唔知啊？系啊。喂，咁講到狗咧，下一條法例就係同佢班人，哦唔係 ，sorry 啊，講到狗咧，下一條法例就係同啲狗有關嘅。係，等我抄翻出嚟先啦，好似啊 ，OK。你講芒果仔真係太好玩啦，實在。喺賓夕凡尼亞州咧，即係賓州咧。係，OK， 好。賓夕凡尼亞州係係啦。如果你每日喂你只猫或者狗少于一次嘅话咧，你就即属违法。吓、啊，即系话你今日可能有啲忙，你唔记得喂狗，系啊，咁咧你就犯法噶啦呢样嘢。咁所以咧，有啲爱犬人士，如果你系依家住喺宾夕凡尼亚州嘅咧，我觉得都少啦。你呢度听众，你啲听众如果住美国嘅，可能都。多數是住紐約啊、加州呢啲地方嘅，咁、我唔知道賓州有冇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喺賓州嗰度住嘅，咁你唔記得喂狗咧，可能你真係觸犯法律啊！每日起碼一次係咪啊？係啊，每日至少一次啊，貓同狗一樣，即係總之你嘅寵物啦啊。係，喂，咁呢個一定會噶啦。譬如我喂只貓都唔止喂一次啦，係咪？但係有啲人會。即如果他特別忙的話咧，即可能他今朝出咗去，可能做嘢做到好晏先翻，咁然之後喺度諗，唉，我有冇喂，即係我有冇喂自己只狗咧？咁，唉，算啦，唔諗啦，聽日先諗啦。咁可能唔記得噶嘛。喂，有冇人俾人罰過先呢一單嘢？喂貓狗喂一次。我就冇見到嘅。我覺得呢種情況咧，係唯一係點樣發生咧？就係、是、你。譬如你請人翻嚟坐啊，即係請個朋友翻屋企坐，咁咧就俾個 friend 問你喂，今日你喂咗狗未啊？咁然之後話哦未喎，咁跟住你個 friend 咧就睇一個鐘，嗱，依家咧就仲有一分鐘啊，過凌晨十二點啊，又係第二日計算噶啦，所以如果你喺過去廿四小時喂狗嘅話咧，咁你犯法噶，我可以報警拉你噶，鬼知咩？係咪？系，但系呢啲嘢系比较极端咯。但系我都只不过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你真系有啲咁荒谬嘅法例啊嘛。啊，真系几无奈，即系又唔算话荒谬嘅，即系大家，即系我觉得大家系应该珍爱下自己嘅宠物嘅。咁、我哋屋企都养狗啦，咁我哋全家人都好中意狗嘅。咁、但系你话有阵时候如果即系有啲人，我哋又唔会啦，因为好似我阿爸住嗰度咁，佢啦，咁佢老婆啦，咁。即係兩個都唔會唔記得喂狗嘅，咁、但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有啲獨居人士嘅，佢太忙啊或者太攰唔記得咗咧，咁都未至於話犯法啦、啊，啱唔啱先？冇錯。咁但係你喺賓夕凡尼亞，但係你喺賓夕凡尼亞嗰度係真係會話犯法。簡單啲，賓州咪算咯。都得。你頭先都講咗幾次啦，係咪？大家明嘅，大家明嘅。我哋唔係講嗰樣嘢，我哋係講緊個州嘅啫，美國其中一個州係繼續呢樣嘢係。好似我啱先講狗，我講狗嗰陣時咧，大家都冇啊，即係冇對號，冇對號入座喎。我唔係講啲什麼生果嗰啲嘢喎，係講生物啫。係冇錯啊，係啊。OK，anyways 嗱，咁咧就。今晚帶俾大家最後一條奇怪嘅美國法例咧，就係、是、我覺得係最荒謬一條，因為佢嘅嗰個判斷性咧係非常之主觀嘅。啊，就喺 Wisconsin 啊，即係喺威爾康辛，即係 L 小姐住嗰度啦，依家啊，嗯，喺威州啦，我哋叫做喺威州咧，威斯康辛州係咪？如果係，如果你啲芝士。是不好味的你就是犯法
芝士唔好味系犯法。喂，即系我咁样讲，阿威斯康辛州大佬吓，系系系，咁好大镬吓。我睇到一个案件嘅。在那裡有一間 Cheesecake Factory、即是在這邊一間比較出名的連鎖芝士蛋糕店、嗯、有一天個客人呢就投訴說你的芝士蛋糕不好味，我們要報警、嗯啊、那大家都知道的，有很多這些客人嘛，又喜歡投訴又喜歡搞事、啊、那就美國都很多的、嗯、那然後呢就報了警、嗯、那最終呢就是将他告上法庭啦。嗯，是啊，你没有听错。嗯，因为你觉得在威州那里，因为你觉得人家的芝士不好味，你可以将他告上法庭。OK， 那然之后呢、那个法官是怎样呢、嗯、他那个案件最终怎么判呢？他是找了另外的20个陌生人过来一起品尝同样的这个 cheesecake。咁佢如果超過70%人覺得佢好味咧，咁就係好味，你就告佢唔入噶啦。咁最終咧，係啦，即係你喺20个人入邊咧，你要有14个人覺得佢好味，咁呢間商鋪先至唔使叫做承擔相應嘅法律責任噶嘛。嗯，喂，大佬，呢樣嘢係好主觀，你味覺又好，視覺又好，呢啲嘢係好主觀嘅嘢嚟噶喎。啱啊，冇錯，冇錯。你憑一個人的主觀印象去判斷我有沒有犯法，你沒事吧？喂，他好像是用民主去決定，是嗎？喂，你20个人，70人，14个人，那這些跟你自己的感受是不同的。第一，我同意 Jess 這樣說，你繼續。是，這個不是民主，我覺得已經是民粹了。是，民粹是嗎？OK，请问我何罪之有呢？是啊，我虽然我够 cheesecake 是不啱你口味，但是你有没有肚饿？你有没有食物中毒？嗯，你有没有出不到声？你有没有行不到路？现在没有嘛，你只是觉得它不好味而已。没错，我就是因为你一句不好味，我有机会被罚款。即是它未至于说坐监的，但是你会被罚款。这样，喂，我怎样想我都不觉得，你莫说是罚款，即好像我刚才说的那样。就算我上 court 啊，我条气都唔顺啦。我好多时间，我得闲啊，依家。嗯。我因为呢啲咁嘅嘢，我要去 court。嗯。点解啊？嗯。系嘛？咁所以其实你，唉，即系都系嗰句说话，我永远都谂唔明呢啲法律嘅或者呢啲叫做法律法规嘅制定者，佢哋当时系拍咗啲咩嘢先写得低呢啲咁嘅法例？就是、嗯。嗯。即呢啲人係冇政治智慧㗎，你知唔知？我諗呢、嗯、我覺得呀，因為美國呢度你有陣時佢出啲法例呢，佢都要你嗰個州嘅居民去投票話通唔通過㗎嘛。嗯。咁所以我諗呢，佢可能出台嗰個法例嘅時候呢，佢都係問過民眾嘅，都係俾你哋投票。咁可能當時大多數喺威州住嘅人呢就投咗話 ,yes, 冇錯 ,cheese, 因為喺 Wisconsin 呢，佢 cheese 呢樣嘢係有一个很崇高的地位的、嗯啊、即你就好像纽约披萨咁样，或者好像德州牛扒咁样，即他们觉得是他们一个州的一个叫 做,、叫做比较有象征性的食材，可以这样说、嗯、所以他们觉得喂，你芝士这样东西是象征着我们的州的，我们不可以被它影衰我们，所以你做的芝士一定要好味、啊、那么就整个人投了票啦，就说、嗯、没错，你哪个商铺或者哪间餐馆出嚟嘅 cheese 唔好味嘅咧，你系犯法，你要罚钱，因为你影衰咗我哋州嘅形象啊！即系我咁样估啫，啊，未必系真嘅。嗯，但系咧的而且确，芝士喺 Wisconsin 咧系一个好崇高嘅地位嘅啊。嗯，咁呢啲咪民粹咯？你就好似之前嗰个 Oregon 咁啫嘛，Oregon 系俄勒冈啊，俄勒冈州咁啫嘛。系、嗯、你俄勒冈州。你有乜可能政府会俾民众去投票决定嗰种硬性嘅弱软啦？咁样讲，大家明白噶？明白，明白，即系明白，系、啊、硬性弱软，你有乜可能俾啲民众去投票要唔要将佢合法化啊？绝对硬嘅相反词咪软咯，系咪啊？系啊，系啦，冇错，啱。
呢啲唔系民，呢啲唔系民粹系乜嘢啊？所以你觉得投票就真系好啊？系，冇错。系嘛？即系你觉得投票啊真系好嘅咩？你觉得？嗯，冇错。就好似话投票有冇外星人？你哋话啦，投票睇下呢个地球系咪圆嘅？呢啲根本就唔科学，呢啲系民粹啦。啱，冇错，非常好啊！继续，几正，心有就系咯，心有同感，心有同感，系。所以我觉得咧，嗱。的而且確，你話成個社會嘅命運咧，你由大多數人嚟決定，聽起上嚟咧係冇咩唔啱嚇，聽起好好好啊，好公道啊，你少數服從多數啊嘛。咁但係咧，即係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認同我呢個講法，即係喺每一個社會入邊咧，佢嗰個人啊，佢班人民嘅嗰個結構永遠都係三字角咁嘅，金字塔咁嘅，嗯，啊，金字塔型嘅一個咁嘅結構，係嘛？冇错，咁你始终系即系质素偏低嘅人咧，占嘅比例系比较多嘅。嗯，即系中低下层嘅人咧，喺每一个社会都系偏多嘅。咁换句说话嚟讲，如果你真系全民投票嘅咧，你无形中系将嗰个社会嘅命运交喺呢班中低层嘅人手上。嗱，我咁样唔系话中低层嘅人咧系冇权利发声，我唔系咁嘅意思。即系当然，人类嘅，即系你话生命啊，都系平等嘅呢啲嘢啦吓。但系喺某啲问题上边，质素差啲嘅，受教育程度冇咁高嘅民众，佢有冇咁嘅资格去决定社会嘅命运？佢有冇咁嘅能力咧？嗱，我应该咁讲，每个人咧都有资格嘅，但系有冇能力咧就未必嘅。咁我就讲咗八二定律啦。其实真正有智慧嘅人咧。其實不是佔大多數的，是佔小部分的，是的，只是你要找多一位我們的習近平主席出來呢，也是非常之難的。那社會上高還有精英階層，還有平民階層，那你平民階層去決定一個社會的大局呢，只會令到個社會呢就越來越亂。這個是我和 Jesse 的感覺應該挺類似的。我就覺得如果你樣樣都是由選舉又或者用投票決定去睇嗰樣嘢做定唔做，就好似某一啲公投咁樣樣，去決定個社會嘅方向點樣樣做。咁你政治人物嘅承擔咧就係冇咗嘅。同埋咧，你如果係用選舉嘅話，係好難選出一啲真正有能力、有才幹，甚至有德行嘅人出嚟嘅。呢啲係非常之困難嘅，因為我哋大多數人都係平民百姓。而真正可以去管治的社會階層呢，其實去猛人呢是很少的。即係譬如我哋見到德國的總理默克爾咁樣樣，佢咪猛人咯，係咪？佢呢一個猛人出嚟，究竟可唔可以幫助到個社會？係可以嘅。杜特爾特佢出嚟，佢咪猛人咧？佢都係㗎，係咪？咁但係嘅時候，拜登係咪一個猛人咧？咁大家知㗎啦，係咪啊 ？Sleeping Joe 啦，係咪？咁同埋嘅時候，你要去睇到個選舉嘅制度。是不是真的可以选贤与能，定是只是一种制衡的形式比较多呢？就是令到他不要做那么久，是的，做久一点的时候他就会揽权，你是避开这件事的嘛。那但是 整个社会来说，或者整个国家来说，你如果由人民去决定我条路应该怎么行，我觉得就不应该了。或者那件事好不好吃啦，投票决定啦，好吃的话那就没事咯，你就不用坐监，你不用罚款咯。不好吃的话你就要罚款了，这些是很荒谬绝论的事的，我自己觉得同意的加一。好，继续 Jesse。 这个绝对认同啦。刚才我们都提到周生，是没错，我觉得他现在 多了一个朵，他不单只叫 Sleeping Joe， 他现在还叫 Farting Joe。 是那么 Farting 大家喂，他同英國女王地邊度嗰度會面咧，佢咪噗一聲咁，係好長喎，洩漏啲，係啊，洩漏啲氣體出嚟係好長喎，洩漏聽講下，聽講下，係咯，係多咗一個朵噶咯佢，係咁其實咧嗱，我覺得投票 OK， 講翻投票嚇，我覺得投票咧係 OK 嘅，但係你一定要搞精英制投票，因為你好似咁樣搞呢個全民選票咧，即係好似美國咁樣啦，佢其實。都是即都是那些財團去推兩個人出來給你選擇而已。嗯，沒錯。你好像是吧，即是你好像特生
同埋啊嗰、那个叫咩啊拜登咁啦，阿拜登咁啦。嗯，你即系好多民众之前系 OK， 你可能知道佢系边个，但系佢之前做过啲咩嘢？如果你冇去抄过啲资料，你系唔知噶嘛。嗯，你确定呢两个人？你确定呢两个人系最适合做总统嘅咩？系嘛？呢啲都系人哋拱出嚟俾你拣嘅啫嘛。即系因为其实人哋财团啊嗰啲人都度过谂过 ，OK， 一系 A， 一系 B， 咁横掂呢两个做咧，对我哋都有利嘅啊。咁跟住咧，下边嗰啲民众点样投都冇所谓啦，即系边个做都冇所谓啦。嗯，即系佢哋嘅心态都系咁嘅啫嘛。其实，嗯，咁所以如果你投票咧，你一定要系一个即系精英级嘅投票咯。嗯。即系你唔可以俾啲，你唔可以俾啲，即系真系系大部分嘅我哋啱先讲嘅嗰啲冇乜智慧嘅人去选咯。嗯，冇错。其实中国嘅系有，中国系有投票制度嘅，但系系属于比较精英制嘅投票制度。嗯，即系譬如你系一条村咁啊，投一个村干部出嚟，即系个村干部就代表你成村啦。咁然之后咧就会去市政厅嗰度。跟住喺嗰度咧就叫做从政啦吓，喺度从政咧，咁然之后呢个村代表咧再去同佢哋同一级嘅，即系同个 ranking 嘅呢班干部咧，再去投一个上一级嘅干部出嚟，系一层一层咁样投上去嘅。咁、啊、我觉得呢种精英制嘅投票咧，反而我可以接受。但系如果你话全民选票嘅话，即系因为你啲民众啊，特别系呢个年代网络发达嘅年代咧，啲人系太容易被带风向，即系好多时候。即系 A 君咁样出嚟讲一句说话，咁大家哦系咩系咁，咁啊跟晒风噶啦，系嘛？咁大家你参考翻你2019年嗰阵时候，其实呢班后生仔都系俾人哋带风向啫嘛。嗯，有好多系收钱做嘢，我知嘅，即系好多人都系收钱出嚟行嗰啲，佢鬼知乜 Q 嘢叫民主咩？老实讲，咩叫政治？咩叫民主？即系特别系嗰啲未接触过社会嘅人，佢都系唔明白呢样嘢嘅。嗯，咁。即系我早排咧就同一个年纪好细嘅香港朋友倾过一段对话啦吓，嗯，咁佢咧其实系好得意嘅，佢系黄转蓝嘅，嗯，啊，咁但系咧我哋都即系倾起话，即系年轻人关心政治呢样嘢，我觉得即系关心国家大事啊、民生呢啲嘢，咁当然系冇年龄限制啦吓，咁、啊、但系咧就希望唔好俾人哋带风向，咁同埋自己冇出嚟带风向咯。因为你特别系好似你仲系学生咁样咧，你如果出嚟讲啲嘢咧，就系好容易误导人嘅，特别系好容易误导你啲同辈人嘅，系嘛？特别系你对即系、就是、你个社会呢、這个世界又唔系有咁深嘅认识。咁佢咧就话啦：，喂，咁你哋出嚟做嘢呢班人，呢班大人咧，你哋都未必话认识呢个世界啫。我系啊，我话你讲得冇错，嗯啊，但系咧至少。出嚟社會做嘢，特別係做得耐嘅人咧，佢哋會明白呢個社會嘅運作係點樣運作嘅，即係至少會比你理解得深入啲咯，啱唔啱先？嗯，即係因為其實好多學生咧，佢依家接觸到嘅知識咧，只係由媒體啊或者書面上嘅嘢去叫做吸取呢個知識，但係佢冇切身體會過一啲人或者一啲事嘅話咧，佢係唔明白呢個真實世界一面係點噶嘛。咁所以我觉得即係你学生哥你关心政治冇问题啊，关心国际大事都冇问题，但係你即係点样先可以做到真正嘅，佢哋成日唔係好鍾意用一句说话叫批判性思考㗎咩，点样先叫批判性思考，即係你嗰个定义系咩，即係所谓嘅 critical thinking 吓，你点样先叫做 critical thinking 呢，你係要多方面去 fact check， 你要同唔同嘅人交流过，你先知道呢件事，或者你永远都冇办法知道嗰件事嘅绝对真相系咩，但系我可以同你讲，你如果唔系单睇一间媒体嘅话咧，你或者会无限接近真相咯。嗯，啊、但系你之前唔系噶嘛，之前嗰班人净系睇一间报纸噶嘛，即系执咗嗰间咧。嗯，系嘛？嗯，咁唔系噶，我都生果啦，嗰间旧唐人噶，系系嘛？有啲我睇旧唐人噶，我睇大妓院噶咁。哦、有些人都咁讲噶，咁、嗯、但系你睇嚟睇去都系同一个鼻哥窿出气，有鬼用咩？系咯、嗯，就系、是、想，即、就、系、是、我系发下牢骚啫啊！唔系呢一个系嘅，希望大家，因为你如果即系我自己个人觉得啦，如果你基础唔够，你就系讲乜嘢叫批判性思考咧？其实呢一个系一个笑话嚟嘅。咁我哋好多后生仔根本连个能力都未去到。
你去判斷那件事啱定唔啱，因為十幾歲仔你點可能會有一個明確的判斷啦？呢個係即係比較荒謬的事。咁你當你嘅人生歷練越嚟越多嘅時候咧，你先至會容易去判斷嗰件事究竟正確與否嘅。咁同埋咧，你好容易咧就人雲亦雲。呢方面亦都係我哋所睇到嘅一啲好嚴重嘅問題。呢啲問題其實喺香港又有，喺西方世界更加多。你唔可以話中國冇，中國都有。但係我亦都唔會好似周恩來總理咁講，呢啲喺台灣，唔係嘅 ，OK。即系我哋都知道啦，周恩来总理讲过一句：，喂，中国有冇妓女啊？系咪啊？喺台湾有嘅，喺台湾系啊，系咪？喺台湾省，喺台湾省，喺我哋中国台湾省。冇错啦，冇错啦。咁但系嘅时候咧，其实好多年轻人咧，其实真系唔知道嘅，所以要俾佢更加多嘅历史知识，同埋嘅时候咧，国际嘅视野。呢个就系我做节目嘅最主要原因。嗱，当然啦，做节目唔系话真系只系为理想，都系要生活嘅。咁但系嘅时候咧，我觉得。俾大家多啲嘅正能量，不特止，仲要俾一啲知識性，令到大家對呢個世界更加多嘅理解。尤其是睇下世界每一個地方有好唔好，即係譬如好似好多時候，我係同 Jessie 同埋L 小姐去傾，其實我哋傾啲嘢咧，就係俾大家睇到，依個世界唔係我哋睇得咁單一咯，唔係非黑即白嘅，有灰色嘅。但係灰色嘅地方，你點樣判斷咧？嗱，睇每個人嘅立場，睇每個人嘅觀感有唔同。观点与角度的问题，咁你就会知道嗰样嘢好定唔好啦。但系有啲嘢咧系一定啱，同埋一定错嘅。譬如民水，你可以话基本上一定错噶啦，即系为人民服务，咁系一定啱噶啦。咁呢一个咧就俾大家去了解到究竟个差异性喺边度咯，系咪啊 ，Jesse？ 绝对系啦。咁即系都系嗰句说话啦。我谂上一节都倾过啦。David Sir， 你呢个频道咧就系、是、即系我个人好中意一样嘢咧，就系、是、你每个年龄段。即系各个阶层、各个行业、各个地区嘅人都有，即系嘉宾嚟讲吓。嗯，系。咁呢样嘢其实系可以俾大家带，系可以带俾大家好多唔同方面嘅信息嘅。嗯。啊，咁至于你话，即系可能好多人啦，即系唔系话针对你嘅，即系网上咧好多人话呢班 KOL 啊，呢班 YouTuber 啊，即系都系靠讲呢啲嘢嚟赚钱啫嘛。咁样，其实我觉得佢讲呢样嘢好荒谬。嗯。因为喂。你大家都要賺錢的啦，你不賺的啱唔啱先？嗯，咁賺錢，嗱你好像 David Sir 咁或者沖繩啊華記佢哋咁樣，佢哋係即係帶俾正能量俾大家啊，客觀咁樣同大家分析啲事實，嗯，等大家睇清楚更得多嘅嘢嘅同時，又可以令到即係自己有啲盈利咁啦，何樂而不為呢？呢個係一個雙贏嘅局面嚟嘅喎，係咪先？嗯。冇錯，咁你理得佢講咩去賺錢啫？喂，你嗰啲即係你嗰啲 haters 啊，即係喺網上就係咁樣噴釘嗰啲人咧，你夠本事嘅你咪開個台咯，係嘛？嗯，即係我覺得，不過都係嗰句説話啦，你即係不招人道是用財，所以 David Sir 即係我覺得我其實都同阿沖繩講過呢句説話，即係真係心平氣和啲，都係嗰句説話，紅絲不屑狗吠。就咁啦，红狮唔系红色嘅狮啊，系雄性嘅狮子。OK， 大家了解到呢样嘢系嘛？系啊，不屑狗吠啊，呢个系嘅，绝对系。系好啦，嗱，今日时间差唔多啦，喂 ，Jesse 有冇嘢补充？今晚就暂时咁多先啦，咁啊，希望下一次可以有更加精彩、更加搞笑。喂，你讲嘅嘢好精彩、啊，我觉得即系、就是、我讲真的，喂。我唔會噶，我唔會咁樣噶。你見到我對即係好多朋友，我覺得佢講得好咪講得好咯，真係講得好嘅。嗱，好有見地嘅，係啦。咁有啲朋友嗰陣時咧，可能就準備唔係好夠。咁我同你講，喂，其實係咪咁樣啊？嗰啲咁樣樣，你都見到我係好直噶，係咪？我真係唔會點樣客氣嘅喎，係咯，就係咁樣。好就好，唔好就唔好噶啦。各位網友同意咪加一咯，係咪先？係啦，就係咁樣。我怕我讲嘢嘅时候有阵时食螺丝啊，你知啦。喂，食螺丝好正常噶，我都会噶，点解唔会啫？你知唔知我录条片啊？譬如而家大家睇我十几分钟嗰啲片啊，其实我录咗好多次嘅，有啲我甚至有一条片就录咗成廿几三十次，有啲片录咗四廿几次我先录到嘅，因为我要求自己要一 take 过，我费时剪啊，明唔明啊？所以嘅时候我就要花更加多嘅时间咧去做好准备，同埋咧年底我应该会去，啱啱收到消息。
就有朋友邀请我去厦门嗰度嗰个两岸三地会议，好似讲紧系啊，海峡论坛啊，会去厦门啊，系啦、啊，而家睇下会唔会同一啲知名人士对下话，倾下偈啊，就系、是、咁样，值得期待。系啊，唔知得唔得咧？而家安排紧，可能安排唔到都唔定噶，咁随缘咯，系咪？好啊，即系啱收到嘅啫。系系啊，就系、是、咁样。好啦，嗱，咁我哋下个礼拜再同大家再睇下咩议题再倾。今日非常之有趣啊，吓，学识好多嘢。好多谢大家。好，节目时间到呢度为止。好，拜拜。各位，拜拜。Thank you, David sir. 拜拜，拜拜。